各位美城苑嘅業主大家好，我係業主立案法團主席鄧耀榮。今日咧喺呢度，我係代表管理委員會同大家匯報一下有關本院嘅實際情況嘅。同時咧，我係想話俾業主知道，大家交咗個管理費，應該係獲得啲乜嘢嘅權益呢？法團點樣係去善用呢一啲管理費呢？乜嘢係應該使得使，同埋點解要使呢？各位，日前法團呢係通過咗向呢個屋宇署申請樓宇維修綜合支援計劃嘅，已經獲得該處原則上面嘅批准，即係話如果本院依照該處指引完成咗申請維修全部嘅內容呢，本院係可以獲得該處唔使還錢嘅撥款資助嘅噃。不過嗰筆撥款嘅係有上限嘅，上限就120萬嘅啫。想先同大家講一下，乜嘢嘅原因促使到法團申請資助去做呢個維修呢？唔係好似一啲人佢喺背後咁講我哋話，法團嘅目的係想用晒啲錢佢咁，當然唔係啦。促使法團申請呢一次維修資助嘅主要原因呢，就係因為我哋個屋苑都已經有28年嘅樓齡㗎啦。如果你哋大家細心啲去睇一睇呢，我哋屋苑嘅3座大廈嘅內部佢裏邊嘅天花嘅石屎都已經係脫落好多啦。呢一啲咁樣嘅係會造成對人身嘅安全有危險嘅，咁所以呢，我哋都要考慮係咪需要到喺呢啲地方裏邊去做維修㗎啦。另外呢，我哋個屋苑因為係冇一個獨立嘅圍欄嘅，外來嘅人呢又多數都經由我哋個屋苑裏邊進出噃，令到我哋個屋苑好多個設施呢，就因為人多行係容易爛嘅。鄰近個屋苑又因為有呢個扣分嘅制度呢，佢哋係唔準佢哋養狗。因為唔準佢哋拖啲狗喺佢哋自己嗰個範圍裏邊去大小便呢，佢哋就將佢啲狗拖嚟我哋個屋苑嗰度大小便噃。令到我哋咧就產生咗好多衞生上邊嘅問題。同埋咧要增加我哋嘅管理資源嚟到去服侍嗰啲咁樣嘅唔合理嘅事幹，令到我哋要動用咗唔少嘅金錢放喺呢兩種問題上邊。為咗長遠咁樣計我哋係有需要喺我哋個屋苑裏邊去興建咗一啲圍欄，令到我哋嘅美城苑成為一個真真正正嘅獨立嘅私人屋苑。即係好似一個富家花園啦，海福花園啦，大家都可以有目共睹㗎。當佢哋自己有圍欄圍住自己嘅屋苑嘅時候，佢就係形成咗一個係自己嘅獨立嘅屋苑。我哋唔單止為呢個咁個概念去睇呢個問題，而係我哋實際上面真係有咁嘅需要呢個問題。當然啦，如果要圍住個屋苑呢一個計劃係唔容易實行嘅，但係法團係會盡我哋嘅能力，運用我哋各方面嘅知識去成就呢一件事件。另外呢，我哋屋苑有3座嘅大堂嘅設施已經係好殘舊㗎啦。如果我哋能夠改善大堂嘅設施，係會對我哋整個美城苑嘅觀感都有好大嘅改變嘅。我哋嘅大廈外牆就已經係做咗維修，又清洗咗啦。如果再冇嗰啲冷氣機嘅滴水整污糟我哋個外牆嘅話呢，我哋嘅大廈嘅外觀係好好嘅。外牆嘅改善咗佢個污垢啦，大廈嘅入口大堂如果進行埋翻新，咁我哋個美城苑就會有另一番嘅美感嘅。因此呢，我哋都係建議喺呢一次嘅大維修裏邊，係加插埋做呢個翻新大堂呢個項目落去。各層嘅電梯閘門好多都已經生咗鏽破損㗎啦。如果我哋嘅條件許可嘅情況底下呢，我哋都係時候將呢一啲樓層嘅電梯門係將佢翻新。我哋而家3座嘅照明系統都係用緊一啲唔係慳電嘅設備嘅，喺環保嗰方面嚟講係落後同埋浪費好多資源，
亦都破壞咗地球好多嘅資源。當然啦，大家對頭先我所講嘅呢啲咁樣嘅事幹，大家都可以視而不見，甚至無聽而不聞嘅。嗱，乜嘢都可以唔做，我哋同樣都可以居住落去個噃。不過咁樣係咪大家真正嘅期望嚟嘅呢？嗱，我喺呢度同大家講，我哋構思上述嘅改善工程呢，係有一個先決嘅條件嘅，就係叫做睇餸食飯。我哋嘅屋苑係必須預留緊急備用金，之後呢，有多餘嘅錢先至去做呢啲改善嘅工程嘅。同埋做工程啊，係唔需要業主夾錢嘅前提下去邊去做嘅。錢夠嘅就會按計劃去做啦，錢唔夠嘅就會做咗一啲急切性嘅嘢先。嗱，我哋嘅管理費嘅收入，除咗係用喺日常嘅管理開支之外咧，就係用嚟為大廈做好維修保養同埋改善嘅。嗱，呢個咧就係促使到法團申請資助做改善工程嘅其中一個原因。我哋個屋苑啊，喺做完上一次嘅大維修同埋增加咗最低工資嘅情況底下咧，我哋都無需要喺加管理費，又唔需要夾錢。嗱，唔單止係咁噃，喺我哋接手法團工作嘅2年幾以嚟啊，因為我哋係妥善理財嘅情況底下咧，已經為我哋屋苑儲到100幾200萬。嗱，而家咧我哋啊嗰個儲備差不多同我哋喺未做呢一個大維修之前啊，都仲有2000幾萬。你諗下啦，儲到嘅錢如果係放喺度啊，唔為我哋個屋苑嚟到做翻一啲改善嘅工程嘅話，唔通用嚟炫耀咩？嗱，最緊要就係用得其所啊嘛。雖然係咁，畢竟嗰啲錢咧都係業主辛辛苦苦嘅血汗錢嚟到用去交管理費嘅。管理費我同你都有份俾㗎，而且我個單位啊一個月仲係交成700蚊管理費添個噃。就因為咁，我哋用錢係好審慎嘅，而且唔應該由法團去決定。法團唔想為大家做呢一個決定。嗱，一個好嘅法團咧，佢嘅責任係要將啲事實講出嚟，同時要為大家去安排去做一啲準備，去分析一啲事件，公開同埋有透明度。嗱，俾啲業主自己去了解咗嗰件事嘅重心，先至授權法團去取捨嘅。嗱，就住今次嘅維修改善工程咧，係咪需要實行咧？嗱，法團咧將會喺唔同嘅階段實施唔同嘅措施，而第一個階段咧係製作問卷調查，搜集我哋全院嘅業主嘅意見。嗱，由於問卷調查喺法律嘅層面上邊咧，唔係一個決定性嘅行為嚟嘅，嗱，只係反映咗意見嘅其中一種渠道嘅啫。故此咧，我哋必須要進入第2個階段，就係召開業主大會，喺大會上面進行投票。嗱，呢一種先至係有法定性嘅措施嚟嘅。第3個階段咧，就係隨住呢個投票嘅結果嚟到去處理問題啦。嗱，如果投票係反對做維修改善工程嘅咧，法團可以唔使投入好多嘅時間去做各種嘅準備功夫。嗱，一旦投票結果係贊成做維修改善工程嘅，咁法團嘅委員啊，同埋我就有排都唔得閒啦。要開展嘅工作係好繁複嘅，喺呢度咧，我唔一一講啦。我喺度想補充一下，嗱，由於申請屋宇署嘅資助，業主一旦係通過咗做維修嘅話咧，咁就必須要登報紙招標聘請工程顧問公司嘅。嗱，呢一個咧係屋宇署資助計劃裏邊必須要我哋個屋苑履行嘅手續嚟嘅。嗱，由工程顧問公司為我哋個屋苑勘察3座內部嘅範圍，同埋有好多個地方，然後去制定工程嘅標書。嗱，標書嘅內容咧，必須係交翻俾屋宇署嚟到審視。屋宇署就會按照工程標書裏邊嘅內容嚟到去界定邊一種工程係屬於有資助嘅項目嘅，咁嚟去計算係唔係足以全數上限資助俾我哋屋苑嗰120萬。
嗱，其實啊喺我哋嘅預算嘅維修工程裏邊，做任何一項工程啊，其實都超過咗120萬啦。只係有好過冇咁解啫嘛。嗱，嗰120萬真係杯水車薪㗎。嗱，跟住呢就要登報招標工程承辦商啦。嗱，承辦商回咗標之後，顧問公司就要對所有嘅回標嘅承辦商進行分析，嚟到去交俾呢個法團審議嘅。之後呢，法團就必須要召開業主大會嚟到投票選出承辦商。嗱，大家要細心留意啦。喺呢一個階段啊，如果一個係負責任嘅法團呢，佢哋必須要去了解同埋調查嗰個承辦商翻嚟嘅標書嘅價錢係合唔合理嘅，而唔係話由顧問公司去講合唔合理嘅噃。嗱，咁係錯嘅。嗱，往往一啲唔夠知識嘅法團呢，就以為請咗顧問公司，又需要咗登報咗招標，有嗰啲咁嘅承辦商翻咗嚟落標啦。嗰個價錢就算點樣都好啦，我哋都去完成咗呢個工程啦，因為佢有顧問公司同我哋做住呢個守門口。嗱，以為有咗顧問公司就信晒佢，就好似之前咁樣，我哋剛剛完成呢個大維修，大家都應該記得啦。起初嘅時候啊，係話嗰啲工程要成2300萬嘅噃。嗱，最後因為我哋懂得知道內情嚟到推翻咗當時一個唔合理嘅價錢呢，最終我哋係重新去招標，仲係3年後重新去招標，我哋竟然可以以用1280幾萬嘅價錢呢，就完成咗整個工程添。嗱，呢個教訓大家一定係好深刻。故此呢，如果一旦翻嚟嘅價錢經我哋嘅法團了解咗之後，認為係唔合理，法團係可以將呢個消息向全個屋苑嘅業主講嘅。嗱，要求業主咧喺業主大會上邊去終止呢次工程嘅，又或者再次公開招標嘅。嗱，唔單止法團係公開要同大家業主講，如果有業主認為，咦，翻嚟嘅標書裏邊個價錢啊，根本上唔應該咁貴噶噃，嗰啲業主啊，佢都有權啊係要求法團啊嚟到去再公開招標嘅。咁當然啦，如果法團喺審議過之後，覺得嗰啲標書係合理嘅，亦都係公平噶啦。咁但係亦都有業主話唔合理喎，唔公平喎，係唔緊要嘅，因為咧嗰啲業主有佢自己嘅知識啊嘛。如果佢真係用佢嘅知識去覺得佢係唔公平、唔合理嘅話咧，我哋願意放手俾呢啲業主去重新再一次招標。嗱，不過再一次招標翻嚟嘅時候，嗰啲價錢係咪好似業主所講，係佢哋認為係可以再低好多嘅咧？嗱，呢個就真係要睇嗰個業主係咪本身真真正正為我哋屋苑去做嘢嘅業主啦。如果佢哋真係用一個合理嘅同埋用一個公平嘅態度去睇呢個問題嘅話咧，佢哋唔會因為反對而反對嘅。即係好似我哋以前咁，我哋唔會因為反對而反對去重新招標，因為我哋重新招標嘅話，我哋竟然可以慳到成1000萬喎。可想而知，我哋呢個重新招標係有根據嘛。嗱，所以咧，如果呢啲業主當我哋法團認為呢個標書翻嚟都已經係合理啦，我哋向大家去推薦嘅時候，如果有業戶佢認為呢個價錢都係唔合理嘅，要求公開招標，我哋願意嘅，我哋願意交翻張標書出嚟再重新招個標嘅。不過我哋希望呢張招標翻嚟嘅標書裏邊咧，真正能夠平到，唔好似我哋咁咧平到成1000萬啦，平到200萬都好啊，係咪？所以咧，其實業主係有咁嘅權利，同埋亦都有咁嘅義務嘅噃。咁我只不過係希望啲業主唔好將件事情複雜化嘅啫。咁我喺呢度講咁多咧，目的都係將呢一個知識話俾我哋嘅業主聽。你哋絕對有咁嘅權利去終止一次嘅不合理嘅價錢嘅。嗱，總之就算已經係聘用咗顧問公司同埋申請咗資助，業主都係有絕對嘅權力終止一個唔合理嘅工程價錢。我喺今日就暫時同大家講到呢一度。嗱，隨住今日嘅公開講話之後咧，大家將會係會收到法團俾你大家嘅一份嘅問卷調查。嗱，法團咧係會俾足夠嘅時間大家去細心了解咗呢一個問卷調查裏邊嘅內容，同埋聽咗我哋呢一個廣播，同埋了解呢件事嘅總體嘅事件之後，大家對維修改善工程有啲乜嘢嘅詢問，係可以逢星期六晚
8點半鐘到我哋嘅會址裏邊去查詢，又或者用以下呢一個電郵將問題交俾我，為大家去作答。嗱，另外想同大家講講，我哋屋苑係會安裝呢個門匙感應系統，即係呢一個叫做拍卡嘅系統。而舊有嘅按密碼系統咧係會繼續保留嘅，兩者並用。日後安裝咗呢個圍欄之後，嗰個拍卡系統咧就可以應用喺呢個圍欄上邊。冇卡嘅咧就唔出入得我哋美城苑噶啦。另外，我喺呢度要呼籲一下嗰啲有冷氣機滴水嘅業戶啦。嗱，請你哋揾專業嘅人士為你哋嘅滴水嘅冷氣機維修好佢。嗱，唔好再俾嗰啲冷氣機嘅水沿住我哋大廈嘅外牆流落下層，滲蝕咗我哋嘅外牆嘅紙皮石。咁樣，我哋業主剛剛用咗好多錢去做嘅外牆紙皮石維修同埋清洗。如果你嘅冷氣機嘅滴水再次侵蝕咗我哋呢啲紙皮石，好快脆又會有紙皮石嘅鬆脱嘅啦。因此呢，你哋為人為己為荷包呢，盡快揾人搞翻好嗰啲滴水嘅冷氣機啦。嗱，對於喺我哋屋苑養狗嘅業主呢，我都有一啲嘢想同你哋大家講講嘅。嗱，首先我係申報嘅一個利益，我屋企人係冇養狗嘅，但係我係一個好中意狗嘅人。不過點樣講都好，首先大家都要知道，我哋個屋苑嘅公契好清楚列明係唔准養狗嘅。因為咁呢，養狗嘅你就要識得去檢點啦。嗱，平時唔好拖隻狗喺我哋個屋苑範圍裏邊大小便。入電梯嘅時候呢，你如果盡量可以抱起身嘅，你就將佢抱起身，唔好嚇到同 lift 嘅人。如果較為大嘅狗啊，你入 lift 一定要戴口罩。嗱，一句講晒，你唔好令到人因為你嘅狗而造成討厭去投訴你。你一定要記住，美城苑係唔准養狗嘅。如果有人提出訴訟嘅話，法庭啊，必定係會判養狗嘅敗訴嘅。到時候呢，全個屋苑嘅狗戶就因為你嘅唔檢點，害到佢哋要放棄養狗嘅事情噶啦，你就係千古罪人啦。嗱，當然啦，如果你養狗嗰隻狗已經終老咗啦，你就唔好再揾隻狗翻嚟再重新養過啦。嗱，而家如果係冇養開狗嘅，你哋千祈唔好再貪得意去攞啲狗翻嚟養啦。嗱，因為始終係犯法嘅。嗱，請大家做一個良好嘅公民，大家安居樂業、和諧共處咪好啦。好啦，咁我都唔阻大家，我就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問題嘅，歡迎星期六晚到我哋嘅會址裏邊與我哋大家去商討同埋傾談。多謝大家，再見。